Hello, welcome back to a table for two。我係 Eva。Hi，我係 Alina。咁今集咧，我哋講嘅嘢其實都幾有趣，我覺得好啱你咯，Elena。我竟係啊，然係啊，係咩啊？係咩啊係講咧，究竟單身係咪比較好啦？同埋講下有啲咩嘢你係想喺拍拖之前咧，有人話俾你知嘅咯。 ？OK，呢個題目我感興趣喎。咁咧，我覺得其實咧，自己一個人咧都可以過得好好嘅，唔需要一定為咗拍拖而拍拖。因為我覺得好多女仔啦，都應該要學識點樣同自己相處。咁樣嘅話，佢先會知道自己點樣相處嘅模式先係最適合自己咯。係啊。認同啊，其實我本身係一個為拍拖而拍拖嘅人嚟嘅，即係我喺啱啱開始拍拖嘅時候啦，同埋之後嘅一啲經歷都係全部都係覺得一定要有個人陪啦，咁所以就有少少叫做無縫接軌，咁所以而家諗翻轉頭，其實我覺得當時嘅自己首先係好細個啦，唔識諗啦，咁所以就好多時候會希望有個人陪。咁其實咁樣嘅關係，其實我覺得唔會長久咯，因為其實你根本唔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同埋你真係去為咗唔孤單咁樣去搵個人陪自己。咁所以我覺得，嗯，我覺得其實係單身反而會仲更好咯，好多時候。嗯。嗯。同埋佢有陣時係可以，即係同埋有陣時你可以好好咁樣認識咗自己，先入一段關係咯。咁樣嘅話，你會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多啲咯，同埋你會學識點樣去愛自己先。嗯。絕對認同啊，因為咧，你細個嘅時候，其實好多人可能會覺得啊，有男朋友或者有女朋友呢樣嘢係，因為你身邊嘅人全部都咁做啦，所以你會有啲 peer pressure，覺得啊，我都一定要有。咁我想問 Eva 你有冇一個咁嘅時候？梗係有啦，我成日都會諗緊，誒，大家所有身邊嘅朋友都開始拍拖啊，點解我淨係得我一個未出鋪？係咪我有啲咩問題咧？定係咪因為我要求太高啊？又或者我遇唔啱一個人，一個啱嘅人，係咯。嗯。但係你當時咧，你有冇回想翻自己究竟點解係會咁樣諗？即係咪因為荷爾蒙作祟啊？定係因為身邊真係太多係咁樣，大家朋友之間全部都有晒男朋友啦，而你又真係好想有，究竟嗰個諗法係點樣出嚟嘅咧？我覺得係好似覺得啊，人有我冇咁樣嘅諗法咯，同埋會覺可能其實真係未夠認識自己夠多，唔識點樣自己同自己相處，又或者覺得啊好多嘢好多活動，譬如話出去食飯、去睇戲，咩嘢都要有一個人陪。咁如果你身邊最好嘅朋友又拍緊拖啦，咁你冇理由做第三，即係冇理由做電燈膽噶嘛。咁樣你就會覺得啊，我都想有一個伴係專屬俾我嘅，我有啲咩事都可以淨係 call 佢咁樣，見面都可以淨係見佢咁樣，就唔需要話一定要麻煩到身邊有拍緊拖嘅朋友咯。係啊，仲有另一樣嘢啦。咁嗰陣時我就即係講翻我話，我嗰陣時係想即係諗緊會有一個適合個人嘅出現，但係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呢個人其實可能未必係存在咯。咁 Elena，你覺得 The One 呢樣嘢其實存唔存在啊？誒，曾經我覺得係存在嘅，但係而家諗翻轉頭，其實我就係好想同自己講，There's no the one，the one 係唔存在嘅。誒、我哋要去揾呢個 the one 咯，即係唔會真係有一個揼揼冚嘅人會安排到俾你。如果真係有呢個人咧，咁你真係三生有幸中頭獎。但係我相信好多人都係誒、要去自己揾咯，即係其實呢個 the one 係可能好多時候要你去自己去經營出嚟噶，因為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兩間屋啦，大家各自攞嚿磚頭去組織一個新嘅屋咁樣，咁呢個就係嗰一個 relationship。咁所以我嘅 point of view 係，而家我係唔會覺得有 the one 噶啦，即係而家係完全係
點樣去 work on 呢一個 relationship，點樣去變得更好咁樣咯。你咧，你嗯。點睇啊？幾好幾好。我自己都係覺得，我之前都係啦，細個嘅時候都係覺得啊，一定會有一個完美嘅人，全部剔晒我所有想要嘅嘢嘅人出現，但係其實真係唔存在啦。我覺得嘅因為一個完美嘅人存在啦，我就會之後就會諗緊啊，其實我可以俾自己多啲flexibility，我可以見多啲唔一樣嘅人，我唔可以淨係局限我自己，就係諗住哦。我完美嘅人係會咁樣咁樣，即係有 X、Y、and Z 咁樣，咁我就可能就會錯過咗好多好好嘅機會。咁我就即係見多啲唔同嘅人，識多啲唔同嘅嘢，就發現其實對 one 其實可能係你諗嘅形式同埋真係存在嘅形式係唔一樣咯。係啊。我想問咧，你記唔記得你自己大概幾時發現冇 the one 呢個人㗎？我諗應該係我讀緊大學，跟住之後用 dating apps，跟住之後就發現其實我好多好多類型或者好多唔同嘅男仔我都會中意咯，即係我都會發現到佢哋嘅好處嘅時候，我就諗咧，咁其實唔會淨係得某一個人係即係屬於我或者係適合我。咁我嗰陣時就係咁樣發現咯，係啊。咁啊，Lena，你嗰陣時咧有冇一個憧憬係諗緊你對嗰個人係點樣嘅一個人？我就係覺得佢會好似會突然間喺個 sorry 啊，呢個係我小時候嘅想法，OK，唔代表我而家想咁樣嘅，即係會係喺我突然間喺身邊出現啦。唔知啊，可能嗰陣時返學突然間喺個 cafeteria 咁樣坐咗喺我側邊，或者我搭飛機咁隔離嗰個人就係咁，首先係咁樣相遇先啦。咁然後咧，佢就係真係好夾好啱啦，即係我哋天南地北乜都講得嘅，跟住係好遷就得我啦，好全部都係我好想要嘅嘢咯。即係譬如我發脾氣，佢又對我好好啊，即係我哋所有嘢我中意食嘅，佢都中意食啊咁樣咯。即係嗰陣時就覺得好單純，會唔會影響到我嘅生活嘅？其實當初我想象嘅度溫啦，其實應該唔會同而家分別太遠咯，因為其實我哋都要做翻自己，我哋唔係一個要去迎合人哋做一個嗯人哋嘅想要嘅樣子噶嘛。咁所以嗯如果係咁嘅話，其實度溫雖然係唔存在啦，但係我哋都係可以做翻一個舒服嘅自己去搵一個伴侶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明啊，我明啊，我明啊，因為我都好認同一個唔好去改變你自己去迎合一個人咯，因為我覺得你改變你自己去迎合一個人，即係即係可能係換句說話嚟講，你真係做緊戲啦，你唔係你自己咯。咁你可以做幾耐你呢出戲？你係咪要做到你即係你哋分手嗰日先唔做嘅咧？係咯，咁好辛苦。係啊。我隻貓，我隻貓條尾。咁樣你啱先咧，咪講起你諗話你嘅對 o 係會突然間出現啦，跟住之後你哋就好啱 key，係咪？咁我想問，咁係咪真係代表你相信一見鍾情？好難答喎，要問我係咪相信一見鍾情？我有喎，我覺得我係當時嘅我啦，OK，當時嘅我係相信一見鍾情嘅，因嗯為你始終你從來未拍過拖嘅話，或者可能拍過一兩次就會覺得，啊，我點都係會即係你會聽人哋嘅故事噶嘛，即係好多人都話，啊，當時我一見到佢，我就知道佢係嗰個啦咁樣，跟住我就都會好想有一個男生係一見到我就知道我係嗰個，咁就會展開呢個熱烈嘅追求。然後我就同佢即係白頭到老咁樣，即係呢啲都有諗嘅。咁當時我都會係想有一個一見鍾情嘅伴侶咯。即係其實我一路都好尋覓緊一個對我好肯定嘅一個人咯。但係其實我覺得而家雖然都係想嘅，但係都係知道其實我都係有選擇嘅權利咯。你喺一段關係裏邊。
you have to be the one who constantly make the choice，即係你係永遠都係要做選擇，你係永遠都係要選擇佢咯。因為當嗯。你每一次遇到困難嘅時候，你都可以選擇離開或者選擇留低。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呢一段關係可以長久發展落去嘅話，咁其實你都要 make 一個 choice 咯。係真係開始拍拖啦，你揾到一個伴侶嘅時候，我覺得知道大家嘅 love language 係一件幾重要嘅事咯。係啊，我即係我講我自己為例子啦，我同我男朋友一開始拍拖嘅時候，我就係好想知道大家嘅 love language 係咩咯，因為有好多時我聽到係有啲人話係佢一直係做緊佢自己嘅 love language 嘅嘢，咁佢就覺得呢個係佢嘅愛啦。佢就覺得我好愛個男朋友或者好愛佢嘅伴侶，但係佢個伴侶係未必係同一個 love language。跟住之後佢就講緊另一個 love language 嘅時候，所以佢哋兩個之間就會有一種落差咯，就會以為大家都唔愛大家，但係其實大家都係用緊自己好愛對方嘅形式去愛大家咯。係啊。嗯呢個咧係因為佢哋原生家庭嘅父母點樣對佢嘛，即係譬如佢嗯嘅父母係可能成日買禮物俾佢嘅，咁佢就會嗯覺得佢嘅另一半買禮物俾佢就係愛佢咯，instead of 可能幫佢洗碗先係愛佢。咁嗯你啱啱講到呢樣嘢咧，你可唔可以透露下你嘅 love language 同埋你個 partner 嘅 love language 俾我哋聽？誒我哋兩個都好似嘅，一定要嘅咧就係 quality time 啦，同埋 physical touch 咯，係啊，嗯，兩個都係一模一樣咯。我唔知道其實係佢抄我定點咯，總之係我問佢嘅時候，我同佢講，喂，我想知道你嘅 love language 啊，你係中意咩㗎咁樣，跟住之後我就同佢講咗先，跟住之後佢又話我都係呢兩個咁樣咯，其係啊，實咧，你知唔知上網咧係有個 test 可以做噶？我覺得你哋可以我唔知啊，試下做。OK，我可以試下，可以叫佢做咗先咯，你應該係啊。叫佢試下做，去 find out 下佢係咪抄你。但係其實我自己有另一種有多一個 love language 就係 acts of service 咯，係啊，即係我會係我如果係好中意你嘅話，我會幫你做埋某一啲嘢，我會幫你，即係我覺得可以減輕佢一啲負擔嘅時候，我就會幫佢做埋咯，係，嗯其實咧，每一個人咧，因為有5個 love language 啦，以我所知，嗯其實嗯，每一個人誒5個可能都會有涉獵到嘅，只不過個 percentage 嗯係邊一個多啲咯。即係譬如 Eva 為例，就係佢要 quality of time 係排第一啦。之後你話係咩啊？，physical 嗯 touch，physical touch，跟嗯住但係你對人咧就係 act of service，即係你覺嗯。得愛人嘅方式係 act of service 係咪啊？誒，係啊，我愛人嘅方式都係 act of service 咯，但係我唔知道我自己，如果佢有幫我做某啲嘢嘅話，我都會好 appreciative 咯。例如係我嗰日可能唔舒服，跟住之後佢幫我，即係佢煲咗即係斟咗杯暖水俾我咁樣，跟住之後俾 Panadol 我咁樣，係啊，8分男朋友係咪要求好低？係咪我要求好低仔？喂，咁我想問咧，你當初係認識咗男朋友先，即係點講咧？你哋係朋友嘅身份開始啊，定係你哋係點樣認識噶？我哋係真係喺真係偶遇嘅啫喎，我哋係喺 dating app 度即係 match 過嘅，但係我哋冇傾過偈。跟住之後我哋係喺街度，跟住之後我 night out，跟住之後我見到呢個人就同我個朋友講咯，我就話：喂，呢個係我同佢 match 過嘅咁樣咯。跟住之後就咁樣遇到，跟住係啊，咁樣搭訕咁樣，之後就開始發展成戀人咯。我哋就 date 過咁樣，所以我哋係誒冇朋友嗰個階段嘅，即係唔係話識咗好耐好耐咯。嗯，係啊，你都幾主動噶喎，係嘛？我係俾我朋友force 去同佢 say hi，係啊。咁你同佢拍拖之前，其實你知唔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噶？我知㗎，我知道自己想要啲咩㗎。咁嗰陣時我都有用 dating apps 嘅，跟住但係我就見到我即係同佢 date 過幾次啦，之後就發現其實佢好多一啲條件上啊，或者佢嘅行為上嘅嘢咧，都係一啲好
適合我嘅一個人。即係例如啦，我好中意 quality time 啊嘛，我係會好希望我嘅伴侶係會肯花時間去同我相處咯。因為我之前係有 date 過一啲男仔，係佢淨係俾1到2個鐘頭嘅時間我，即係食完一餐飯佢就要走啦。佢係未必係真係想花一啲時間去了解你，去認識你。好似係我自己感覺上，好似係佢有下一場咯。咁我而家我男朋友就係冇咯。嗰陣時同佢 date 嘅時候，佢就真係陪到係我哋去完食嘢之後一齊去睇日落，跟住之後傾偈傾咗成晚。嗰陣時仲係我哋淨係識咗1個半月，嗰陣時未一齊嘅。跟住我就突然間覺得啊，呢個男仔其實真係好佢會同我一齊花時間，會同我相處，想了解我呢個人。但係你啱講到咧，其實你話其他嘅 date 唔肯俾時間你啦，咁嗯。但係其實如果你初初開始 date 嘅時候咧，都係應該可能1個鐘起2個鐘止噶嘛。咁如果你喺初次見面嘅時候，你想佢多啲時間陪你，咁我唔係好明呢個位係啊。係誒，係咁樣嘅，因為咧，我譬如話所有 first date 啦，我見完嗰個人之後咧，通常我自己係咁樣諗啦。通常咧，我如果覺得呢個人係有啲，我見到呢個人咧，我係有興趣，又或者係覺得感覺上唔錯嘅話咧，通常咧係會可能食完飯之後，我哋可能去食個 dessert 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就係再了解多啲自己咯，即係再了解多啲對方。跟住之後，如果真係好好傾嘅話咧，即係我見過係我哋係會喺條街度行嚟行去，跟住之後喺度傾偈咯。係啊。咁我想問，其實如嗯。果佢可能俾得2個鐘你，咁係咪即係嗯。證明咗，可能其實佢覺得呢一個 date 唔係佢想要嘅嘢咧？有可能㗎，即係或者我未必適合佢咯，因為有好多係唔係我自己提出啦，或者係佢哋話哦，可能食完飯佢哋就要走啦，又或者佢哋食完飯之後覺得唔錯喎，感覺上我哋去食個 dessert 啊，跟住之後就可能係我覺得感覺上唔好，我就會話唔得啦，我要翻屋企啦，我聽日要翻工啊咁樣啦，或者聽日要早起身啊咁樣咯，就會拒絕佢咯，係啊。嗯。不過我覺得咧，dating app 呢個咧可以講一集喎，因為咧，我相信好多朋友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好多都係喺 dating app 度識另一半啦。然而，我覺得我哋可以試下去講下我哋自己嘅經驗咯。嗯，好好，我哋留翻多啲資料可以下次講，係啦。我哋啱先講完 love language 啦，咁我有另一樣嘢咧，我就覺得有好多人有好多女仔啊，或者好多女仔拍緊拖嘅時候，好中意問佢另一半一個問題嘅，你知唔知係咩問題？你愛唔愛我？係啦。誒，其實我覺得問你愛唔愛我咧，其實嗰個男仔佢佢可以答啲乜嘢啊？佢可以答，就愛咯。係可以答我愛你咯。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啦，佢淨係講即係個另一半，佢淨係講愛愛你，其實係唔夠嘅。喺我嘅角度嚟睇咧，佢唔可以淨係齋講咯，佢要喺行為上去做得出佢係愛你咯。係啊。即係譬如話，佢有啲好細嘅動作啊，譬如話可能開門嘅時候，佢會係好少，真係好少，即係譬如可能幫你開門，幫你拎嘢，幫你拎重嘢，知道你病嘅時候照顧你，好多好多好細嘅嘢咯，係啊，你覺得啱唔啱？我想補充嘅一點嗯嗯。係咧，誒，我諗我係近呢一年先知道啦。其實當你去真係問你愛唔愛我嘅時候咧，誒，其實愛已經唔存在咯。好 sad 啊。唔係啊，因為其實講真，如果嗰個人真係愛你啦，你係會 feel 到嘅，right？你唔係因為你已經會從佢嘅行為舉止啦，或者佢同你 spend 時間啦，佢幫你 act of service 啦，或者成日陪你啦，
其實你已經 feel 到啦。如果你要問出口咧，已經係 too late，已經係咁見分咯。你知唔知咩叫咁見分啊？唔知啊，咩叫咁見分啊？你好 outdate 啊！咁見分就係感情問題，一律建議分手哦，嘅縮寫。我知道佢嘅長寫。係啊，其實咧，我想講咧，另外一樣嘢我好想分享嘅就係咧，我喺20歲嘅嗰段年華啦，因為我本身都係有個需要比較多 quality time 同埋 physical touch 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咧嗰陣時嘅我咧係會同當時嘅男朋友同居啦，跟住係會日日見面嘅。嗯。咁我想問，其實呢件事會唔有冇問題咧？你覺得？我覺得你可以同居嘅，你都可以日日見。但我覺得你哋同居嘅時候要有一個自己嘅活動時間，即係你有一個自己嘅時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唔需要話日日一定要日日見，或者 24/7你要一齊黐住，即係糖黐豆咁樣。我覺得好好重要、好重要嘅嘢係你有自己嘅空間、自己嘅 me time 咯。嗯。嗯，認同啊，因為咧，我去之後諗翻咧，其實我當時嘅我咧，都幾 attach 得幾緊要嘅。我唔知嗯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叫做Four Types of Attachment，即係我唔係好清楚佢哋實際個名啦，但係其中有幾個就係 preoccupied、anxious、secure，同埋有另外一個。咁我當時嘅我就應該係anxious attachment 嘅，即係覺得好驚人哋去離開我啊，咁我就要一路黐住佢咯，或者一路日日見面，咁樣先會有安全感。係啊，咁你嗰陣時有冇separation anxiety 咁樣？即係你一分開嘅好似時候就會好似狗啊！唔係，即係咯，你嗰陣時有冇？冇喎，因為我知道我翻屋企佢會喺度咯，係啊，即係大家可以分開做唔同嘅嘢嘅，即係可能佢要翻工啊，仲有一樣好，仲有一樣嘢好搞笑嘅係咧，因為當時我哋係翻同一份工嘅，咁所以翻工又會見面啦，放工翻到屋企又見面啦，跟住一齊去玩又會一齊去玩啦，所以其實係諗翻轉頭，其實嗰任男朋友都都幾24小時嘅，其實我都幾戥佢可憐。真係好，咁真係全部都係一齊嘅時間咯，即係你哋係兩個冇咁樣個體咁樣一齊，但係你就真係完全 overlap 晒咯，係啊。我覺得我自己，我覺得啦，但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啱定係唔啱。我覺得咁樣嘅話，會唔會令到你哋可能真係有一日分開咗啦，分咗手之後，大家好似抽離唔到大家嘅生活，就會好痛啊，成個 break up。誒，有㗎，因為其實嗯當初我喺外國讀書啦，咁我喺外國嗯遇到呢一任男朋友，嗯咁所以我哋分手嘅時候就係即係一係 long 啲，嗯一係就分手咯。咁嗯當時嘅我都好決絕嘅，即係我自己知道我係一個咁黏嘅人咧，我知道我其實係 long 啲唔到嘅。即係我嗯驚我自己會可能會遇到第二個啦，咁就其實對佢唔公平啦。咁所以當初我哋分開嘅時候，因為我已經畢咗業啦，咁我就即係因為冇 visa，咁就一定要返香港。嗯所以當初我都 recover 咗半年嘅時間咯。好似其實唔係好長，但係其實對我嚟當時嘅我嚟講都好長。咁就係因為好似你啱所講啦，當時係真係24個小時都喺度見面啦。咁然而分開嘅時候其實都好，同埋分開嘅時候唔係因為其他問題啊嘛，係真係嗯。因為遠距離嚟而唔喺同一個地方行唔到落去，咁所以都好痛㗎，都好傷心㗎。咁你話你嗰陣時有半年嘅時間係單身，咁你嗰半年嘅時間又自己做咗一啲咩嘢去慢慢令到自己即係走出呢個情傷？誒
搵過第二個咯。唔好講呢啲。Sorry，講笑。嗱，唔係，講真，搵過第二個都真係一個 solution 嚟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想做得好啲，即係將自己調整返得好啲，我覺得應該係搵朋友傾訴啦。跟住其實真係要俾時間自己去傷心咯。傷心係應該要傷心，我哋應該要 take time 去 grieve 呢一個感情，然後再俾一個時間線自己咯。因為我經過咁多次嘅失戀啦，或者分手之後，其實嗯我學到嘅嘢係，我真係好需要一個自己嘅時間。我覺得嗯其實俾自己去 recover 都係對你下一任嘅一個責任咯。因嗯為你其實分手係一個 heartbreak，你個心真係好痛，係一個受咗傷嘅一個情況。你如果唔好好去愈合呢個傷口，唔好好去滋養佢，其實呢個傷口好容易會再爆。再爆嘅時候，受苦嘅唔係淨係你一個，而係你會將呢一個嘅傷口會帶落俾下一任嘅，可能會係你最後一任嘅人咯。咁我覺得如果你要對你嘅感情去負責任，我覺得你真係需要時間去 recover。同意啊，非常同意啊。誒，哇，好似講咗好多大道理咁。哇，好正啊，好正啊，我要喊啊！雞唔好喊。雞靈心靈雞湯。我記得咧，你之前有同我講過一句說話，就係每一段感情咧，你都要唔好將你之前嘅感情帶落去咯。你嗰陣時個比喻好似係你唔同嘅客人入咗去一間鋪頭，上一個客人對你做咗嘅，即係可能佢好 rude 啊，佢好好啊，或者佢唔好啊，你唔可以將你嘅情感帶落去下一個客人嘅身上咯。唔係嘅話就會對某一方都唔公平。嗯係啊，即係好似如果一個最直接嘅例子啦，就係話，嗯誒，譬如呢段關係，你係因為有人出軌嘅，嗯咁你就會因為覺得唔相信啦，你就會一路去到因為人哋出軌而你未好調整好自己嘅情況下，你同咗另外一人男朋友一齊，咁你就會去覺得每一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都係出軌啦。咁其實嗯久而久之，對方係會因為你嘅唔信任而真係會出軌喎。嗯，又或所以者你兩個之間冇信任咯。係啊，啱啊。其實冇信任呢樣嘢都幾可怕，喺一段感情裏邊。咁其實咁樣講講下，其實真係經營一段感情真係唔係好容易咯，唔係話真係啊，我中意你啊，Lena，你同我拍拖啦，咁就咁樣大家嘻嘻哈哈咁樣就過咗成世，唔係咁容易嘅。我曾經其實覺得，其實咧，我覺得我哋以前細個冇諗咁多嘅，即係 day 嗯 by day 咁樣就過，好開心日日都。嗯我覺得其中一樣嘢係因為當時嘅自己會好有自信啊，或者係唔會諗太多垃垃雜雜嘅嘢。但係當你年紀長大咗之後啦，你會因為生計啦，你會去做嘢啦，你會去多咗好多其他嘅 connection 咧，即係接觸咗好多呢個世界嘅其他嘢之後咧，係咪某程度某部分其實受污染，或者你遇到咗好多唔一樣嘅人，聽到咗好多唔一樣嘅故事，然而你會多咗一啲壓力咯。咁其實譬如當你大家其實雙方都出去做嘢啦，咁其實翻到屋企，個 scenario 就係男仔問嗰個女仔話：咦，你今日做咗啲咩啊？咁樣。但係其實個女仔當時如果喺度洗緊碗嘅話咧，佢就會覺得呢個男仔喺度質疑緊佢咯。個女仔嘅心態就會喺度話：啊，你咩意思啊？我咪洗緊碗咯，即係你好似當我唔係做緊嘢咁樣喎。咁但係其實個男仔嘅思想就係好純粹地想關心你，只不過佢嘅語氣就係好直不甩咁。你今日做咗啲咩啊？咁樣。
咁所以我想點解想講呢個 scenario 嘅就係，我想帶出其實男女之間嘅溝通啦，其實係好唔一樣咯。咁所以經營一段關係，最後嘅結論就係一定要溝通咯。你要了解對方嗰個溝通嘅模式，究竟佢講呢句說話，可能冇乜好多背後嘅意義㗎咋，especially 係男仔啦。即係呢樣嘢，我覺得大家作為女朋友都要學習下。佢真係好純粹話，誒，你食咗飯未啊？而唔係可能話叫你煮飯咯。而女仔咧，我唔知之後可唔可以揾一幅圖咁擺到啦。我覺得男仔嘅思想就係一條線咯，女仔嘅思想咧係咁樣嘅。咁所以我哋係好多無謂嘅猜測或者猜度去睇呢一句說話，呢個行為後邊嘅好多唔知道衍生出嚟嘅乜嘢嘢咯。認同啊，認同啊！我有睇過嗰個圖啊，即係好似女仔都係唔一樣咯。女仔可能佢話啊，你係咪嬲啊？我唔係啊，但係其實佢嘅唔係真係代表唔係咯，係啊。係啊，同埋你啱先有講話咧，男同女嘅溝通模式係唔一樣嘅時候，我之前有睇過一個 post 喺 Threads 度咧，佢係就係講話其實有陣時，有另一方佢係想講一啲嘢出嚟，可能佢就係想呻出嚟，但係其實佢想得到嘅，有人係就係想得到安慰慰藉，但係有另一堆人，有另一種人係就係想得到一啲解決嘅方法咯。所以有陣時真係你可以直接提問，你可以直接問你個另一半，其實你咁樣呻完出嚟，其實你係想我淨係聽你呻啦，唔使俾任何意見你啊，定係你想我俾一啲 advice 俾你咁樣咯？嗯，係啱啊，我覺得經營一段關係其實首先唔容易啦。我哋講到你要點樣去同呢一個陌生人相處？因為其實我哋諗翻轉頭咧，佢同你嘅生活方式係好唔一樣。然而你哋兩個，譬如當你某一日要同居嘅時候咧，你真係要重新學習點樣去生活咯。我覺得，因為你已經踏入咗呢段關係啦，你去選擇咗同呢個人生活，其實好多生活嘅細節上面咧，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交可以鬧嘅。咁所以拍拖，我覺得以前細個嘅拍拖咧，係唔會牽涉到會同居啊，或者諗得太遠。但係當你去到某一個年紀，你要真係去嗯成為一個大人啦，你哋可能要談婚論嫁嘅時候咧，嗰個拖咧又好唔一樣喎。即係柴米油鹽醬醋茶啦，然後你嘅生活方式啦，條毛巾要點擺，捲紙巾要點擺，每一樣都係導火線咯。咁所以就係，希望大家要好好同你嘅另一半溝通，將你自己嘅溝通模式都調整一下，我覺得咁樣嘅關係先會可以長久落去。啱啱。如果大家都係唔理大家咁樣唔讓步，去淨係用自己想講嘢嘅方式，同埋或者想愛嘅方式，係根本唔可以融合咯。即係好似個薯仔同埋番茄咁樣，佢哋兩個擺埋一齊係唔得，你要變咗做薯條同埋茄汁。好啊，呢個 example 超正。係咯，喂，因為你話仲有多一層啊嘛。講完柴米鹽油之後，我又啊，而家咧，呢個問題咧有少少題外話嘅，咁樣，我想問你咧，Lena，你咧喺一段關係入邊咧，你會想做即係被愛嗰個啊，定係會想做愛人嗰個？我會想做被愛嗰個，嗯。因為我嘅性格係我會去全心全意嘅，即係我係一個好照顧同埋好付出嗰個人啦。咁如果我就係喺度諗，因為如果我做愛人嗰個咧，其實我會更攰咯，因為我可能會入變咗1.5倍嘅愛咯。咁如果係愛我嗰個人咧，因為我本身就已經愛佢啦嘛。咁所以佢愛我，
就會啱啱好咯。答唔答到呢個問題？好難啊！你個數學題。OK，咁如果但係我係淨係會希望係佢愛我多啲咯。但係哦咧，我，OK。想講，我成日揾到嗰啲人咧，都係我愛佢多啲咯。我細個嘅時候都係覺得吓，點會有人問呢個問題㗎？我梗係要做愛，即係被愛嗰個啦。但係我之後咧大啲咧，我會發現，如果我唔愛嗰個人咧，我未必會同佢一齊到咯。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嗰陣時遇到一個人，係好中意我嘅，好愛我，好錫我嘅，咩都就晒我嘅。但係其實我對佢係冇感覺，我係唔中意佢嘅喎，我哋未必真係其實行到埋一齊咯。我都行唔到嘅，但係嗯你事實上唔會係咁噶嘛，你事實上係 percentage 噶嘛，即係 for 嗯 example，嗯呢個係右手，呢個係我啦，呢個係嗯對方啦，嗯咁可嗯能大家嘅比率唔一樣咯，即係可能我愛佢嗯 80%，佢愛我100%，嗯咁呢個係佢愛我多啲嘛，嗯係嘛？但係你啱講嘅係我係零，佢係100，我都唔得咯。我係咯，我係咯。如果0同100我都唔得咯。如果喺我而家呢段感情入邊嘅話，我覺得我都係愛佢多啲個人咯。好，我自己認為啦，我唔知，可能佢又係認為佢自己愛我多啲咯，係啊。其實我聽過，因為我好中意聽，我嘅偶像係森美啦。咁我就嗯聽過佢講呢樣嘢，就係話其實佢唔係唔愛你咯，佢係愛佢自己多過愛你咯。即係譬如佢愛自己係100%，但係佢只係愛你80%，咁就顯得佢冇咁愛你。但係佢只不過係愛佢，佢選擇咗自己多過選擇我哋咁樣咯。嗯，咁其實呢一樣嘢係咪一件普遍？你覺得係咪一件普遍男仔都會發現到嘅一樣嘢，定唔係係喎，因人而異？我覺得好多。係咪算好多咧？我覺得我身邊都有唔少嘅人係，男仔會愛對方多過自己咯，係啦。只不過嗯係我嘅情況，我遇到可能比較多嘅係，唔係話100%啦，但係可能比率係80%嘅男朋友裏邊都係愛佢哋自己多過愛我咯。唔係話佢哋唔愛我啊吓，大家即係有睇到嘅，你就。唔係咁嘅意思，OK？我知道曾經我哋係有愛過嘅。打個打個 list 出嚟。唔該私底你係咪下揾我。你係咪 Asian Taylor Swift？冇 list 冇 list，數得晒嘅，數得晒。啊，咁今日仲有冇嘢要講？仲有冇嘢加？冇咯。咁今日嘅話，好似今集就講到差唔多啦。咁如果咧睇緊我哋今集嘅你咧，有啲咩戀愛疑問啊，又或者朋友上啊、感情上咧嘅有啲咩嘢想問我哋嘅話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咁我哋會一齊解答。係啦，咁好啦，多謝你哋收睇啊，好啦，拜拜。